爸爸食完嘢咧就會喺呢度附近抹嘴㗎啦。今日星期六，好熱好熱好熱，熱到飛起啊！但係今日呢個胃口都唔係幾好，普普通通啦。我頭先咧，因為我話我遲嚟啊嘛，今日咁就嚟到唔見佢，咁跟住咪上去揾佢咯。我揾咗都好耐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聽日再嚟揾你，小心啊，爸爸，知唔知啊？要飲多啲水啊！我同你斟咗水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？抹嘴抹得好得意嘅，哎呀，抹埋眼睛添啊！好搞笑。好啦，聽日再見你啦，拜拜。你識唔識聽拜拜㗎？哎呀，都係抹嘴啦。好啦，真係拜拜咯，拜拜。